截佢條氣去緊啊嘛，明明嗰條路嚟噶嘛，你知收翻啦，咁咁冇咗噶啦，一路衝咗俾佢講係啊，條路嚟㗎。條啦，你入去咧清晰咗好多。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嗰下咧帶佢落嚟咧慣咗，你其他繼續去緊㗎嘛，而家係嗰個喉嚨嘅動作嚟嘅，唔愛嗰個動作，嗰個動作就係我哋成日頻繁地咧喐，唔應該喐嗰個動作。帶緊佢入，收個氣息，收個氣息。呢個音咧，你收發咪嗰個咪咧，呢個跌咗啊！你第三個音唔跌咧，後面嗰兩個音唔會跌㗎。所以你明明鬆鬆拖拖。咪喺度咧，推翻去，鬆翻去上去，帶入，鬆明未鬆啊？好，好調節嘅氣息啦，明未鬆係咪？如果我俾個高位呢個蘇嚟呢度，你掹車邊度？掹車邊度啊？其實即係緊你呢個係共鳴，明唔明？個共鳴包住個音，咁我叫托住，係個氣息收嗰下。有時啲高音咧 flat 地嘅原因喺呢度，又試上下擺入啲，用氣㗎嘛，出嚟，唔好用個口。即係我咁唔係擺入啦，一路都係個口。呢個位嘛，我再俾你嚟到呢度，嚟到呢度，因為咁好快到啦。收個氣息就到啦，兩邊㗎，拖佢啦。你好容易啦，因為呢個咪咧，個蘇咧就好似好高咁，但係你蘇塊咪咧落翻嚟咧，呢個位置咧好容易用咗牙膠分呢個唔係佢成日慣咗咁扯佢落嚟個蘇面後面托上，
夠深啊！佢一搞佢一運氣啊嘛，係跑佢啦！嗱，一西嗰下就落翻嚟㗎啦，上面。嗱，聽佢掃落啦，聚焦嘛，篤頂，篤住個頂。其實你一托嗰下咧，啲嘢好似湧咗上到頂，將佢聚一個焦點出嚟，咁嗰啲音就會唔夠力㗎啦。OK， 擺心啲啊，好似拉條橡筋，下邊放鬆調節。幾好嗱，一講你就明，做翻嚟喎，再嚟講啊，係，擺心啲，調節氣聲，有勢，嗱，聚焦托住佢，好，係。係啦，嗱，快少少到，呢個位先啦。兩邊協調㗎，呢個位用嘅氣息，坐一坐，係擺深啲。嗱，第10個調啦，係咪啊？我哋平時嘅第9個調就要話用氣息啊，呢個係氣息。但係我哋而家今次我講咩咧？就係你個咽喉位，其實兩樣嘢咧都係一個互相配合嘅。你個咽喉位褪得快，擺得夠深，調節嘅氣息又要夠快，大家咧做出嚟咧嗰個力咧就最暢通無阻啊！咽喉位係我哋嘅即係造成嘅障礙，所以我正話嗰啲喐嘅動作咧，叫你唔好做咁多。嗰個喐嘅動作就係佢成日推嗰度力咯。你而家鬆後嗰個放得夠快，然後個氣息調節嗰度力一集中得夠快啦，咁或者好似打開門飛過，係咪啊？咁你而家第10個調咧，嗱，淨係靠氣息咧衝佢過嚟啦。我哋仲未處理咽喉位問題，我要聽到你啦。你聽到個咽喉位，你聽到呢下個快，明唔明？唱歌咧有時個喉嚨浮咗咧，就係呢下唔夠快，所以浮咗。嗱，睇呢個位，俾個動作帶一帶佢，鬆落啊，氣息啊，係啊，拍唞聚焦。下咯，刻意少少，係放鬆嘅。嗱，你第2下又撈翻佢過嚟，咁咪撈翻過嚟，就係嗰下噶啦，明唔明啊？全部都有嗰下噶，一次就嚟。